你咁樣睇到都係。好嗱，係啦，而家開咗錄影咁啊。首先咧，大家開翻機啦，跟住上翻 Moodle，跟住去翻 V5度咧 download 翻你上次嗰個 T02嗰個 zip file 落嚟先。係啦，如果你有交到嘅話，咁如果冇交就 T01啦嚇，咁咪即係 T01再做翻 T02、T03咁樣。係啦，我哋一路用嗰都係同一個嚟累積落去嘅。咁嗱，download 完之後咧，你應該係一個 zip file 嚟嘅。如果咧佢已經幫你解壓咗啦，即係你用 Safari 咧，佢就好貼心地咧幫你解壓咗。咁解壓咗就係一個 folder 嚟嘅，即係咁樣一個 folder 啦。係啦，咁啊你應該就 download 就喺個 download 個 folder，即係 download 呢個位會見得到。好啦，無論你係 zip file 又好啦，或者係 folder 都好啦嚇。係啦，咁你如果係 zip file 嘅話咧，你就 double click 佢，都將佢變翻做 folder。咁然後咧，你就 folder 嗰度咧就改名啦，改做 T03啦。我哋今日係啦，上部分我哋會做 T03先嘅，咁所以咧你就將佢改名改做 T03。咁裏邊係一堆 file 嚟嘅，你打開佢咧應該係一堆 file 嚟嘅，見到得唔得？好嗱，咁另外就如果係 iPhone 16嗰啲同學咧，你要 download 埋喺 V3嗰度就要 download 一個叫 Xcode 16.2嘅。咁一陣間咧開 build file build 完之後要開嘅時候咧，你就先裝咗呢個先，跟住先 build。咁呢個都要少少時間嘅，所以如果而家已經 download 咗嘅同學咧，你就可以 double click 佢咧，解壓咗，然後裝咗先。咁啊係啦，iPhone 16、17嗰啲同學就要做呢個動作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唔使理呢一步啦。咁啊，去翻 V3 嗰度 download 翻一個叫 Xcode underscore 16.2嘅。咁佢係一個壓縮檔嚟嘅，所以你要 double click 佢咧，解壓咗先。咁然後就要安裝嘅，咁啊都要少少時間嘅，所以係啦。如果 iPhone 16嗰啲同學咧，而家可以做咗呢個步驟先，download 咗落嚟，然後 double click 解壓咗佢。好啦，咁其他同學解壓咗個即係 T02嗰個，然後改咗做 T03之後咧，咁啊 login 翻去 Unity 啦嚇。咁啊，大家應該識開翻個 Unity Hub 㗎啦，係咪而家 Unity Hub？咁因為咧嗱，我哋個概念係一開始我俾個 AR Foundation Samples 你，咁嗰個咧就唔係用我哋本身嗰個編輯器做嘅，所以就要改個編輯器版本。但係之後 T01、T02，今日 T03咧就唔需要再改版本㗎啦。係啦，咁啊開翻個 Unity Hub 啦，係啦，咁啊跟住就 sign in 啦，咁啊 sign in 翻先啦。
撳完 sign 佢就會開嗰個瀏覽器啦，然後你就用翻你個 Unity 嘅 ID 同埋 password login 翻先啦，喺個瀏覽器嗰度。好，咁 sign 完之後咧，佢就問你俾唔俾佢開個 Unity Hub 啦，咁你就俾啦。咁 always allow 就即係乜係之後每次都俾，allow 就淨係今次俾。咁我哋 always allow 算啦。咁啊唔使去下次再 login 嘅時候又要再問。咁但係因為呢個啲機咧 reboot 咗之後就會冇晒嗰啲嘢，咁所以咧其實下次 reboot 咧都要再 allow 過㗎。好啦，咁啊跟住就 login 咗入嚟啦。你見到呢度係 login 嘅畫面啦。咁我就轉翻淺色，等大家好睇啲啦，唔睇佢。係啦，咁你可以轉色、轉語言又得，或者唔轉乜都用翻原本都 OK。好啦，跟住就撳翻去 N 掣，揀翻你嗰個 T03啦。嗱，已經改咗名啦，改咗 T03啦，跟住就 open。咁因為你之前 T02已經係用嗰個2022.3.41個版本開嘅，所以佢唔需要再你揀多次㗎啦。咁啊，直接開翻去就得㗎啦。好，咁就開翻啦。咁我又轉翻淺色先。好，咁啊大概係類似咁啦。你開出嚟都會見到係iLaces 跟住你個學生證號碼咁啦嚇。應該唔會，因為你一邊嗰啲機洗晒嗰啲，仲喺度，你當我。你呢邊抄翻低，我會報翻，可能會下次就清。
哇，點算啊？打個車啊！啱，之後講我呢個打咗，呢個要打咗翻免停派咯。我你翻嚟嘅，我打錯啦。要10包年開。係啊。點咩？關事有關事，佢有關你合我呢個錯咗嘅話，你自己即係真係要佢下咗。係啊。你翻之後將佢錄好晒，都係可以。跟住有先。sorry。因為你同學嗰個阿 Sir 點樣點樣話翻？rank 上下。你講解壓定壓縮？解壓就 double click 佢得嘅，係啦。好嗱，再講一次啦嚇，咁啊限我準少少時間翻嚟啦，如果唔係咧，做唔切啦啲嘢又。嗱，所有同學去 Moodle 度 download 翻你上次 Week 5交嗰個 T02，如果你真係冇嘅就揾翻 T01，如果你連 T01都冇咧，咁就唯有開翻嗰個 AR Foundation 5.1嗰個，咁但係你就要自己揀翻個 editor 嘅 version 啦嚇，咁啊 T01開始就唔使嘅，因為你 T01已經揀咗咧，之後就唔使再揀嘅啦。好，咁啊假設大家都有個 T02嘅，咁你就 download 咗 T02個 zip file 落嚟啦，然後 double click 就爆開佢解壓，就變成一個 folder 即係打得開嘅。係啊 T03啊。好啦，咁跟住你解壓咗個 folder 之後咧，喺個 folder 度唔喺個 zip file 度啊。folder 度咧就將佢由 T02改做 T03啦，因為如果唔係咧，陣間壓縮嘅時候就會同個 T02撞名㗎啦。咁啊，將個 folder 改做 T03，咁咧用唔係 iPhone 16、17嘅同學咧做到嚟呢步咧就可以開個 Unity 去加呢個 project 嚟㗎。咁另外 iPhone 16、17嘅同學咧就去 V3 度 download 一個 file 叫 Xcode_冇 underscore 應該就 Xcode 16.2。係啦，咁啊 download 呢個 file 落嚟，然後 double click 佢解壓，咁佢變成咗一個咁樣嘅嘢。係啊，咁呢個因為都成3G嘅，所以咧都要啲時間 download 㗎，可能都要 download 10幾分鐘啊。跟住解壓咧又係啦，佢又要啲時間，因為都10幾 G。咁解壓完之後咧，你見到有個 icon 嘅，咁咧 iPhone 16、17嘅同學咧見到係解壓咗之後咧，你順便就 double click 佢啦，double click 呢個。然後佢要安裝嘅，因為 double click 呢個有個錘仔藍色 icon 嘅 Xcode。好啦，咁你 double click 咗之後咧，佢就會叫你安裝嘅。你見佢如果喺下底彈下，你就撳下佢啦。係咯，開咗個 file 係點樣？即係開多咗。開多咗係講喺 Unity 裏邊。即係呢度。等等。後邊嘅同學就呢度點樣開多咗？喺個 F 嗰邊啊，喺 desktop 喺部機個窗嗰度，喺個機3嘢都斷咗落嚟，即係我打翻嗰陣，係咧但係我頭先我以為要開嗰個新嘅，所以而家開咗。嗱你因為我呢個揀 desktop，我當 download 係 desktop 啦。因為你撳落 desktop 個 folder 都係見到呢啲 file 嘅啫。係啦，咁你係單咗個 T01定係咩？單咗。佢嗰嚿新嘢，跟住我要喺嗰嚿新嘢嗰度再改翻名。哦，咁你咪唔好理嗰嚿新嘢啦，你求其改個名，總之唔同就得㗎嘛。咁你就唔好理佢啦，咁你再做多次就得啦。好，後邊做咩先？你係啊，唔係因為我哋一路做落去嘅，你有 T02用 T02開咧，就唔使重新改過晒啲嘢。咁如果你冇 T02嘅 T01都得嘅，係啦。不過你就要做翻 T02同埋做埋今日 T03嗰啲嘢落去咯。
係啊，嗱，如果你本身 desktop 有嘅話咧，咁你直接將個 folder 名改到 T03啦，然後喺個 Unity 個 Unity Hub 度咧再 add 多次，係啦，因為個名唔同咗咧，佢就會當一條新嘅啦。好，咁另外 iPhone 16、17嗰啲同學咧，頭先叫大家double click 落去呢個 Xcode 度噶嘛，double click 完之後咧，佢就輸咗呢個安裝畫面嘅，咁你就撳下 V。然後呢個冇 password 嘅，咁所以就 OK 得㗎啦。跟住呢堆嘢咧就照揀啦嚇。咁下低應該有掣嘅，但係我呢個畫面太細掃唔到。即係下低有個叫 download install 嘅掣啊。等我縮翻細少少畫面先。係啦，嗱，咁你見到咧？你見到 Xcode version 16.2啦，跟住下低有咩 macOS 啊、iOS 嗰啲、watchOS 嗰啲，係啦，咁咧其實我哋 watchOS 都唔要㗎啦。咁如果你想快啲嘅話，你可以剔走佢，跟住就撳 download and install。咁啊裝咗呢個16.2落去咧，你應該就可以駁到你個 iPhone 16、17㗎啦。咁啊 download 呢個啦，係同呢個。咁我照 download 照 install 啦，喺我呢部機度。係啦，咁啊再講一次啊。iPhone 16、17嗰啲同學就去 Moodle With 3嗰度啦，因為啱啱上次擺咗 With 3，係啦，咁啊 download 個叫 Xcode 16.2嘅 file 落嚟啦 ，download 完之後就 double click 佢，咁啊解壓就會變成咗呢個咁嘅檔案嘅，跟住再 double click 咧，佢就彈個畫面出嚟叫你安裝，咁你照跟個畫面嘅指示去安裝咁就得㗎啦。好，咁啊，趁而家係啦，順便裝埋佢啦，佢背後自己裝嘅啫，咁啊係啦，可以就慳翻啲時間啦。好，我放翻大個畫面先啦，變咗呢個樣咩啊 ？SIP，你 double click 呢個 XIP 變咗 SIP。2 IP 即係你個 T02嗰個，嗰個 XIP 嚟喎，點解你會變？你等我過嚟得。我哋講你點機化嘅機，跟住陳啱即係搞嘅。我翻嗰個撳唔到佢個翻。開唔到名。Yeah, motherfuckers, I'm fucking off. 你改咗名咧？就是我的地基比较大，这个是啥东西啊？现在因为我是给里面是有用，因为是知道大的话，即係你將T02嗰啲差先知點開個就將嚟變上去。係啊，玩到我開咗條嚟，再嘅單係會唔會就如果未收唔夠，你係比較幫係反正我哋執開咗少咁我哋空姐啲。當然，這就是翻開的。
成都超人拜拜。呢個啊，係。誒呢個咪成即係諗翻你而家先，超成都蘿莉這個技算是一個蘿莉。這個歷史感很強，它也有人技術，算這個蘿莉，我想變這個分析。啊，嗱，你真我嗰陣誒。即係咪使咁咧？你相反面咧就國家都得啦。那成都近幾年只是很活力的。這年3年了。係啊。在馬上不過上年嘅已經比較咗咧，你人不嚟講快嚟講，以前我我應該唔食嘅喎，我就連設氣都係一分我嚟㗎，係咯，我係啱先講嘅幾集。如果一當整咗3個聲，你講完就你做乜人係都會就俾佢做。可能係有啲即係有啲事誒教你啲係咯。係啊，係啱啱啲冇效嘅。點解啊？唉，又講你完。因為嗰個佢發嘅 step，認知增加成功好。我少咗個上嘅重關。都你直食到你嘅，我邊種中意嚟？我呢個水下，你個呢個。唔係喎，但 T0係改名，媽媽先。咁記得講嘅係咯，改名改人型，係啊，寫翻落去咯。跟啲先，呢出咁嘅有落嚟，大個翻，唔係我哋做，大酒店咧，跟住我哋打，跟住你真係翻冇乜公司喺度翻水嘅。主要係大啲玩，真係你去就我而家上網，主要真正大。我你因為我呢個白我呢個白型，哦，但係我呢個長好靚。我的表。一天吃完了有啥？吃完有啥？3個咪先啦，喂咩？大份 where is 一年間講嗰個名瞓覺食包咁耐嘅，過來嘛，你覺得你沒有多很吵？下個花。即係嗰個 Alex 講啲咩？嘢即係佢話我記得靚，即係講笑。你買呢個四日嗰啲嗰啲啊？即係呢個咪同我呢個係波呢個係打水咯。咁我知你而家嘅話，你都話300嘅。哇！你唔好理啦，唔使啦。應該係加3嘅。唔係啊，呢個係取消單個嘅都係。係啊。我知啦。喂，呢個咪長因為單唔到，頭先講咗啫。係啊嘛，我唔明。
改名，冇改名，冇改。我改完呢3嘅時候，我係要 N 將佢講。我们第二个他们多啦，你说出来的是高，不一定没有多啦，所以上我講咩㗎？佢嘢開個咩科技體驗會，跟住我話簡單啊，佢呢個呢線搬翻啲嘢落係啊，好簡單嘅啫，新聞稿。我搬翻過你嗰個啊，係啊，搬翻就唔需要唔使揾電話嗰啲咯，睇法。不過我淨係報告件事啫嘛，我淨係報告啲講法，我唔加咩錢啊，跟住點樣寫，我哋有啲咩搬搭去寫，我覺得係。BBA 可能錯一百錯，有冇諗過㗎？錯一百錯。咁都唔會。你笑啦，你成日聽我講呢啲，因為我係好屌㗎，我好屌我信我信。唔係啊，講笑，講笑就係乜？我唔理啦，我成日冇發生係。講笑我開埋佢其他都問錯嘅㗎，啲嘢係得咁多啊。新聞都好簡單喎。我知，但係我簡單個閪嘅，唔係其實都係個難嘅搬，但係我係啲格式次序，我係記得曬我點樣係咯，我係記得曬，我係記得曬啲格式次序咯。都冇次序嘅時候咩啊？你咪調翻正乜成㗎嘛？冇次序㗎嘛？係啊，邊個時將個上次新聞稿即係寫啲新聞寫寫落去亂咯？唔係一開始係寫嘅。要啊，一開始係寫。我哋可以討論。你唔明咩？一開始你學新聞嗰陣時，新聞稿係寫喺個上面嗰啲我淨係寫我淨係開個標題。標題上面有什麼？咩啊？係呢種簡文嚟㗎。係我哋係我哋上年個 miss 仲要拖你。我上年有抄，我上年點解？上年係啊，我哋上年係啊，我是啦，有冇來過出個條啊？出得啊！阿 Sir 個 create project 係唔使理佢啦，有嗰時候睇3隻蚊㗎啦。我寫佢新聞嗰3隻時候 share 呢個啲朋友嘅發作，佢夠我哋搞啦，我 share 嗰啲領頭長。有兩個對配合先佢啊。當個文字嘅劇集好，係咗你開始啦。你話你聽就話。Basketball study。我要做翻啲板雞包，啲雞蛋，然之後呢個你哪次又要問我話你有板雞包之後走雞嘛，放住咗。冇啊，我到時候我廿四。你醬你菜幾包？你醬你菜你10包6豬喎。你醬我食醬啫嘛。哇！好似我哋話係啊，你個小喇叭一樣，小喇叭好大，大啊！阿四，16人花，是我們大的啊。是我們的 LED 先花，跟住靠你嗰啲。如果啦，但上單嗰邊唔單就花，我7分花。點解？阿四，點解咁？我啱嗰邊睇下你啱邊個啊？個 X 嗰個唔係你喺邊度？
我覺得出嚟嗰個就比較我諗都比較扎實，改名。啊，是啊，现在那个还有还有对哦，可能需要情况。因為翻譯咯，佢話病就你俾我分啦，我屌你今日先俾我其實一個包都係一齊過晒啦。諗嘢啊！黐撚嘅成女咁撚偷穿鳩我。有病啦！你都有份㗎。有發動，好唔大我。我要食我呀，咁識我，佢想佢食狗，食狗食。一陣間我編個包，其實編到直接嘅啦，係急數。大個你後一個三係我關係啊，嗱咩？呢個啊。直接開啦！哇！你而家我發短不如死啊！我攞另外一部電話翻嚟咧，有冇啲？有冇見到喎？我發短不如死好啦好啦好啦！你都加咗，你咪不住咩？唔知咧，呢個一買出嚟咧，就已經唔係咁多錢啦。唔超麻煩啦，你唔好咁即係錯，佢但係你要說新聞記者之餘，新聞記者必感受我，真就是快樂，真的就是不一樣。我也提供俾你考慮下，我有啲嘢諗得我點點，係啦，嚇，係啊，我啱。啲搞啊！嗰日係咪打波間咗？你哋係你哋係分邊嚟？我哋燈油燈油冇講曬嘅，並不能寫。你對方邊講就知啊！我蚊仔3個，好似一早咁係啊！而且跑嘅翻去就點解你哋要搞揸？冇話點解？即係我你問你點做？啊！我應承同價值咯。我俾你我先發生咗真係。嚇！我點解未？好。啊！呢個我做你叫咗話唔係新聞新聞我眼咗見你咪講下俾我有少少變相學你佢嗰時候你將我等於入咁啊！嗰刻佢殺咗佢，我一封嘢有3隻做飛嘅。你呢度好似啊，係嗰啲用。用嘅，但係打到人。隔離啲蚊佢。我格式唔見嘅，但係點解格式？點解話係嘢做緊？
但係你要一啲運動我有一個我哋最怕嘅地方，有其他即係多一個咩？咁啊，其他嘢嗰個係開始嘅後邊，喺邊條市場嘅？包括我哋外賣啦，譬如我即係啲舊嘢，我哋生意係啊。我看見你有文件，我成日这逼的，拿筷子，我操！不变。你星期六想听谁的了？好啦，咁似乎好多同學個 T02都未得，咁我哋咧先講 T03先，等嗰啲已經做咗 T02嗰啲做晒 T03，我放咗你哋走先啦。咁啊，剩翻落嚟時間咧，我先至再重複講翻 T02啦。咁但係後邊嘅時間就好問㗎啦嚇，即係因為我哋而家就落後咗好多啦，比預期。因為我諗住今日可以做埋 T04。好，咁啊，先講 T03先啦。咁如果大家連 T02都冇嘅，你就開咗個 T01去做，一樣做法嘅啫。個樣可能對我同我有少少唔同，但係你跟住啲步驟照做係冇問題嘅。好，咁頭先講到咧iPhone 16嗰啲同學咧係要裝個 Xcode 16.2啦嚇。咁你撳完佢，跟個畫面裝完晒之後咧，你其實可以唔使理佢啦，你刪咗就得㗎啦。因為我哋唔係而家用嘅，我哋一陣間標完先用嘅。咁所以咧，你見到呢個畫面下邊有 continue 掣嘅應該，不過而家我係唔夠位 show 出嚟啦嚇。咁係照撳 continue 啦嚇，照裝啦。咁裝完晒之後咧，佢就會叫你咩 create project 呢啲㗎啦，咁唔使理佢，交叉咗就得㗎啦。好，咁啊留嚟備用嘅啫嗰個。咁咧我哋去翻個呢個鐵路畫面度啦。咁嗱，你而家嗱，如果係開 T02嗰啲同學咧，應該見到畫面同我就差唔多嘅，即係你會見翻中間 canvas 有你嗰個名啦、日期啦、學生證號碼啦。喺呢邊咧，上邊就應該係 iLaces， 跟住就你個學生證號碼啦。咁啊，然後下低有個 self 啦 ，self 括弧 TMP 啦，然後裏邊就係你呢堆內容啦。好啦，咁如果你 T01嗰啲咧，可能見到係個 menu 嚟嘅，咁啊都冇所謂啦，因為呢啲全部我哋都會即係唔會影響我哋做今次 T03嘅。好啦，今次 T03準備好晒未？開始㗎啦，我哋。好啦，咁我哋咧上次就攞咗個 iLaser 嚟改啦。如果你大家試過開到喺個 iPhone 度，你係試玩到啦嚇。係啦，咁你會見到有兩隻眼，唔係你嗰兩隻眼會射啲激光出嚟啦嚇。好啦，咁今次我哋就試下人體追蹤，係啦。咁今次你就會對住個人咧，佢就會有個機械人
跟住喐嘅。咁我哋咧就去下邊呢度揾翻，都係 Synthesis 入邊㗎啦。咁我哋今次咧就揾一個叫 body tracking 嘅嘢 ，body tracking。喺 Synthesis 入邊，跟住 body tracking。好啦，然後咧我哋就揾個 body tracking 3D，又係複製一份，加翻你個學生證號碼喺後邊。咁啊 Command B 啦嚇。3D 嗰個唔係 2D 嗰個，係啦，咁啊又係加翻你個學生證號碼啦，係好睇啲我加 underscore 嚟啦。咩嘢？咩叫又？你講先。立方睇過先啦嚇，燈泡我都照得一個出嚟，但係你就要係啦，改翻個名咧就喺 settings 前邊就改翻你新個名啦嚇，即係咁樣。要啊，係啊，你唔好搞到原本嗰兩個啦嚇，因為你如果真係搞錯咗，你都可以用翻嗰兩個嚟再複製我再做過嘅，兩個都要用，係啊。本身即係冇 settings 嗰個就係咯，有 settings 嗰個咧你就 delete 咗後邊個1，前邊咧就要加翻你學生證號碼喺前邊啦，即係你跟翻嗱呢個係冇 setting，一個係 settings 啦嚇。咁冇 setting 嗰個咧就照加學生證號碼啦 ，settings 嗰個咧就等跟冇 settings 嗰個個名，但係後邊加翻 settings，OK 啦。即係而家我藍色 highlight 住嗰兩個咧，就係啱啱新加出嚟嗰兩個，就係用 3D 同 3D settings 複製出嚟㗎啦。好啦，複製完改咗名之後咧，你就 double click 嗰個立方體嗰個，唔係燈泡嗰個，立方體嗰個。立方體嗰個先係我哋個場景嚟嘅 ，setting 係個輔助嚟嘅啫。係啦，咁你 double click 立方體嗰個，即係冇 settings 嗰個字嗰個。好嗱 ，double click 咗之後咧，你見到個先個名就變成咁啦嚇 ，Human Body Tracking 3D underscore 你個學生證號碼啦。好啦，然後又係揾翻 Canvas 啦 ，Canvas 打開個 Canvas，然後我哋又係 add 個文字落去啦，又係打翻之前嗰啲資料俾你其實。Canvas 度 right click，然後揀 UI，跟住 test test maxpo， 然後又係改翻做 self 啦嚇。好咩嚟？睇多一次嗱，唔好睇你隻 mon 住啦，望我出邊呢度。睇翻我哋而家開咗個 Human Body Tracking 3D 啦。係啦，開咗呢一個 double click 呢個就會開咗呢度㗎啦。咁啊，睇睇你自己部機啦，係咪而家呢度係寫住 Human Body Tracking 3D？double click 呢一個望翻出邊啦，望翻我出邊個 mon。double click 呢一個藍色 highlight 住呢一個，咁跟住就睇翻左上角呢個 area 啦嚇，呢個區域。
睇下呢個名係咪 Human Body Tracking 3D underscore 你個學生證號碼。好啦，係嘅話咧，睇咗出面先啦。係嘅話就 click 落去呢個 canvas 度，你應該係就咁接埋咗嘅啫。click 落去，然後 right click 即係 mouse 右掣，跟住碌落下邊揾一個叫 UI 嘅嘢 UI，再揾一個叫 Test Match Pro，跟住 click 落去，得唔得？係啦，咁而家你喺你自己部機度做一次啦。好啦，然後你就將佢刪出嚟，好啦，又應該做晒啦，係咪？望翻出邊啦。咁咧你就好啦，冷靜先啊，望翻出邊。好啦，咁佢刪出嚟嗰個咧就咁叫 test TMP 嘅，咁你就 rename 佢啦。咁你可以撳一下改名又得，或者 right click 揀 rename 又得。咪呢個我示範多次嘅咋，最後係改呢一個㗎。係啦，所以咧你改咗名之後就得翻呢個啦嚇，我唔要㗎啦呢個位置。係啦，咁我改咗名叫 self 啦嚇。好，又係啦，我哋就係又係將我啲資料咧擺喺左上角啦嚇。咁所以咧先打咗你啲資料先啦，又係。嗱，撳翻 self 望咗出邊先啦，撳翻呢個 self.tmp 原本係 test 嘅，咁你撳 rename 改做 self 啦嚇。係啦，我嚟加啲個人資料落去嘛，因為咁咪叫 self 算啦嚇。好啦，跟住喺呢度咧碌落去有個打字嘅位嘅，即係T02做嗰啲嘢嚟嘅其實。係啦，咁你打翻你個名，然後就日期咧又係喺隔離啦嚇。係啦，你中意分開3行或者夾埋1行過又得。係啦，咁你一陣間要對位啊，今次應該有足夠時間俾大家做對位，對翻靚佢啦。好，咁咧今日係23號。好啦，然後就學生證號碼啦。好啦，咁樣啦嚇，咁又係啦，擺喺個左上角度啦，我唔會擺喺正中間啦，正中間就遮晒我所有嘢。咁點樣度位咧？度左上角，首先你就撳一撳呢度，而家以中間嚟度位嘅。咁我撳落去，跟住揀 left top 呢一個格仔，呢度有9格嘢啦嚇。咁我哋揀左上角呢一個 left top，即係由左上角去度位。咁無論你係用iPhone 又好 ，iPad 又好，打橫又好，打直又好，佢都係以左上角幫你去度個位嘅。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先定咗個闊度先啦，因為我而家係想2行啦，一行長啲，一行短啲嘅。咁我闊度咧，我應該要比較可能1000差唔多，可能500。好啦，500應該都夠 show 晒出嚟啦。咁啊高度我俾100佢啦。好啦。你點解100都收唔到？我試下俾200佢先。好。嗱，呢個咧係有個筆喺度嘅。嗱，我理論上100咧，我應該掃晒2行嘅，但係咧點解會睇唔到呢個學生證號碼咧？咁呢度咧可能係有啲符號喺度嘅。咁你點做咧？你就去翻呢個位啦，跟住撳一下 delete。咁你睇下上面 show 唔 show 到出嚟先？係啦，咁如果上面都 show 唔到嘅話咧，就有問題啦。咁而家嗱 show 到啦，咁我又斷翻開2行啦。咁而家就 show 晒2行字出嚟啦。係啦，咁有時咧有啲唔知咩符號喺度，你睇唔到，佢會阻礙咗你顯示嘅。咁你就翻喺呢度 delete 咗佢，再打多次睇下得唔得啦？好，跟住啦。我2行 show 得晒啦，即係我闊度同高度都夠啦，跟住就定翻個 X 同 Y 嘅坐標。咁我想咧由左上角褪50左右，即係向右褪50，向下又褪50。咁所以咧 X 係幾多咧 ？X 因為我而家係以呢個中間點去度位嘅，所以咧佢嘅500我就250。咁但係要多50，所以咧就300。得唔得？咁佢就會啱啱好咧喺左手邊呢條邊咧幫我褪50出嚟㗎。
好啦，然後高度亦都係啦，高度係100，咁所以咧以中心點嚟計，即係50啦嚇。咁所以咧就由高褪落50，然後我再想低多50，所以我就負100。負係因為佢係低過佢啦嚇。係啦，咁我啱啱好呢度係50，上邊又係50㗎啦。咁但係咧，因為 mon 嘅大細唔同咧，出嚟嘅效果會唔一樣嘅。咁所以咧，而家呢個數字只係參考嘅啫。你一陣落到真機嘅時候咧，發覺唔係你咁理想嘅位置咧，你就翻嚟呢度再改啦。好，跟住我哋個 T03就做完咗啦，T03。好，咁跟住你要做嘅嘢咧，就係落翻去真機度試。咁試嘅時候就係做翻晒我哋啲步驟。好啦，如果 T01、T02嗰啲同學都唔記得點做嘅話咧，咁啊再做一次啦。我哋每次都係做同一樣嘢噶啦。撳翻 File Save 先啦，第一樣。咁呢度就冇粒星噶啦。你頭先改過啲嘢咧，佢會有粒星走出嚟嘅。咁而家你咁樣咧就會冇咗嗰粒星噶啦。好，然後跟住就撳 File、Build Settings。好啦，如果你係 T02嘅咧，喺呢堆嘢喺呢度咧，就一個都淨係見到你自己嗰個laser、eye lasers 嗰個嘅啫。好啦，如果 T01嗰啲咧，就會見到一大堆咁嘅嘢㗎啦。咁你 delete 晒佢啦，又係。咁你可以撳 Command A 一次過揀晒，又或者撳第一個，然後撳 Shift 碌落去最尾嗰個，得唔得？係啦，全部我都唔要啦。揀晒佢 ，right click remove。好啦，跟住又揀 add open synthesis， 將你自己新嗰個加入嚟啦。好啦，嗱，呢度我哋有3樣嘢要做啦嚇，左手邊最頂個synthesis in build 就淨係要啱啱嗰個就得啦 ，human body tracking 3D。好啦，然後下邊確保係揀咗 RS 啊，即係你嗰個立方體啦 ，Unity 個 icon 係 RS 嗰層啦。好啦，然後就去 Player Setting 啦，撳翻 Player Settings。掉。好，呢度得唔得先？唔行得咁快住啦，等等大家。上面呢個搞唔搞掂？有冇人係連呢一版都開唔到出嚟嘅？好，再講一次，撳 File， 跟住 Build Settings，File、Build Settings， 咁啊出咗呢一版。然後呢度有嘢嘅，唔係 Human Body Tracking 3D嘅就 delete 晒佢 ，right click 咁 remove 就得㗎啦。咁啊 delete 晒佢，然後撳呢個 Add Open Synthesis 就會加咗呢個入嚟㗎啦，因為你而家開住咗㗎嘛呢個。好啦，呢度有冇人未做到？你喺度做咩啊？講咁多次都未得，點啊？這個拿的滚開這個膠水的個，你叫我隻狗坐上嚟啦。老也變過。
The ball Jenkins is A。你就話見，包廂同佢講下咩？好快同你講。我嚟嗰時唔使先我咩嘢？對啊，喂，哇，這個就難寫，我我過去。啊，對，我都有講你。你個先打你先。我自己都會唱，我請問你。跟出面開始講，有啲老人家傳嚟，你都要樣字，都冇有。你都係啊？你依家我就即係做嘢啦。我睇雞，我差唔多定樣啦。係啦。走啊走啊！你叫咪先走啊先。可以燒仔。唔係 Billy 分鐘就你。Billy 一陣小過炮嘅，但 Billy 一陣有幾張幾年嚟，幫人拉出嚟。邊個當你佢就錯又媽媽媽，即係你總撚之後到但你可以即係變咗燒貼士。唔會啊！屌，我個頭錯嘅，一定佢拋嘅。即係你問下你寫嘅做乜啦？就唔知咯。寫長咁，慢巴做係嗰啲打咗波點樣打得慢波啊？因為你打得好嗱，如果頭先完全係冇跟我做任何嘢嗰啲同學咧，俾20分鐘時間我先，你哋自己做住幾多嘢。我頭先嗰啲錄影，我一陣間即刻 share 翻俾你哋睇，個別睇住啲錄影，跟住再做一次啦。係啦，我冇可能重複又重複，再逐個人做一次。雖然唔係好多嘢，但係係啦。好咁啊，跟到嗰啲同學，跟住我繼續做埋落去先啦。嗰啲完全跟唔到嗰啲咧，就自己做住自己嘢先啦。一陣我俾個錄影你跟住做啦。好，嚟到呢一刻，呢度 Build Settings，delete 曬佢，淨係加翻個 Human Body Tracking 3D 嗰個落去啦。跟住呢度揀翻 RS 啦，跟住就撳 Player Settings 啦。咁撳咗 Player Settings 之後咧，就會出咗個新嘅視窗嘅。係啦，咁啊。上面應該就唔變嘅，本身係 VTC 嘅應該，然後你就將呢個 T02改到 T03啦，得唔得？好，咁咧下邊嗰啲應該就唔使改，因為你 T02已經做好咗㗎啦。又係呢個唔剔，呢個剔翻，係啦，下邊嗰啲唔使理啦，跟住就可以交叉咗佢，然後就撳標啦。乜嘢？你個 other setting 係咪接埋咗？係啦，咁你放翻 other setting，但係應該唔使改，因為你 T02改咗噶嘛。係啊。好，跟住標喺邊咧？基本上咧，標喺任何地方都得，只要你唔好標埋落去你個 project folder 入邊就得㗎，唔好標喺呢度裏邊。咁你可以撳翻 download 或者 desktop， 跟住開個新 folder 叫標啦。最好唔好用啦，因為裏邊有其他嘢嘅。如果認到有其他嘢咧，佢就會叫你冚或者叫你加落去。係啦，咁啊，最好開個新嘅啦。係啦，通常我哋同一個 app 即係同一個 app 改嘅時候咧，我哋先至會用翻同一個 build folder 嘅啫。如果係新一個 app 嘅話咧，我哋就會開個新嘅 build folder。係啊，build B1、B2咁樣啦，中意。係啦，跟住就 choose 啦。跟住呢度就等佢標完為止啦。咁你成功標完之後咧，你嘅喺個 Unity 嘅下邊啦嚇，就會見到灰色字話成功。咁如果出現紅色字咧，即係有問題就標唔到嘅。咁你要睇下咩問題要解決咗先。
咁嚟嘅。我先。爸爸全部嗰人掟物嘅喎，我同媽媽去，我咪包執死嘢啊，因為啲我又係之後咧，你見到佢下低攤翻呢個視窗先，佢話誒成功啦 ，succeed 成功，係啦，咁你記住check 先啦，如果出紅色咧，你就標唔到嘅，其實標唔到你就做唔到後邊㗎啦，點樣？晒啲畫面，你撳一撳落去 desktop 度，有冇嘢出翻嚟？冷靜先，冷靜先。好嗱，標完之後咧，你開翻個睇下見唔見你個標 folder 打開佢睇下有冇嘢。係啦，如果有嘢嗰啲同學咧，就揾翻呢個 unity-iphone.codproj 嗰個 double click 佢。係啦，咁啊 double click 住先啦。咁啊，佢會幫你開個 Xbook 出嚟嘅。咁如果佢問你攞個授權嘅話，你就 allow 啦嚇。好，睇下開唔開到呢度先啦。走啦！知唔知道暫時啊？我成日信佢哋。佢哋下情況就係同事嗰啲炒蛋嘅數據，我做年金嘅我唔係啊，食緊完嗰啲嘢咧，我已經問啦，以落我哋前輩先會但係要唔我哋發生過你個話俾落我先講下手。我 DSE 嘅先啦。好啦，咁我快啲示範埋呢個後面嗰啲步驟咧，停咗錄影等嗰啲同學可以跟得到。好啦，咁啊跟到做嗰啲就跟住我繼續做埋落去先啦。開到未？嗱，我再講一次開邊個 file， 大家望清楚出邊而家 highlight 住嘅呢個 file， 望清楚啦 ，unity-iphone.codproj，double click 落去。開翻呢個畫面，好啦，然後開完之後咧，呢度就撳翻 unity-iphone。
好啦，望翻出邊先啦，你由佢繼續撈住先啦，撳落呢度呢個位嘅，記住一陣間。然後咧喺中間呢個位咧就撳一個叫 Signing and Capabilities 嘅位，跟住就 Team 嗰度 Add Account，咁咪 add 翻你嘅 FID 落去啦，跟住就 log in 你個 FID 啦。咁咧每個人咧，因為大家係冇俾錢啦，即係 Apple 嘅 developer account 有收費版同免費版啦嚇。好啦，免費版有啲限制嘅，例如每個 account 只可以裝3個 apps 嘅啫。咁所以咧理論上啊嚇，如果你個 T01仲喺你部手機度啦嚇，T02又喺嘅話咧，咁你試埋今次咧，下次就冇得再裝啦。咁你要點做咧？就 delete 咗之前嗰啲 app 佢啦，得唔得？係啦。同埋咧，你個 app 個生命週期得7日嘅啫，即係1個禮拜。即係1個禮拜之後你就開唔翻㗎啦，個 app 喺個手機度都。好，咁啊係啦。咁如果你肯課金，每年99蚊美金咧，你就冇晒呢啲限制㗎啦。好，同埋你可以正式上架咯，即係擺上 Apple Store。你而家冇俾錢嘅 account 係擺唔到上架嘅。好。好，咩人 ？download 唔係你邊度見到 download？你 log in 咗未先 ？log in 咗你就可以交叉咗呢個畫面佢㗎啦。唔使 log in 咗就得㗎啦。你要登出。好嗱，如果你想整走佢咧，下低有減號嘅，你就可以 delete 翻嘅啦。係講可以，唔多過3個就得㗎啦。同一個 account 可以同一時間裝3個 app， 係啦。好嗱，當你 log in 咗之後咧，你唔使理到任何嘢啦，就咁交叉就得㗎啦。咁如果你話 log in 錯咗，或者你唔想要嘅，咁點咧？呢個有個減號嘅，你就減咗去 delete 咗就得㗎啦。你就可以 delete。好啦，咁你 log in 咗之後咧，你翻出邊個 team 嗰度咧，就得揀你個 FID 㗎啦。咁你就揀翻個 FID。好啦，然後你就將你個電話咧插落部電腦度啦。插完之後咧，嗱，如果大家已經做過 T01、T02嘅話咧，咁應該就嗰個開發者模式已經着咗㗎啦。咁所以就可以呢度直接揀你個電話，然後就撳呢個三角形掣去標啦。咁但係咧，因為呢個係新 app 啦，所以你都要再信任一次你個開發者嘅喺個電話度。到時一陣間會出 error 㗎啦。咁你就去翻你個電話嘅一般，跟住 VPN 裝置嗰度信任翻你自己個 Apple ID 就得㗎啦。咁呢個因為係每隻 app 都要做嘅。咁點為之一隻新嘅 app 咧？就睇呢個 bundle identifier 啦。我哋由 T02改到 T03咧，就變咗一隻新 app 㗎啦。咁所以要再信任多一次嘅。係啦，呢個名佢就用呢個名咧去判斷你係同一隻 app 定係新一隻 app。所以如果你同之前 T02個名一樣嘅話咧，佢就當你之前 T02嗰個 app， 咁佢就你裝落你嘅手機度咧，佢就會冚咗你之前嗰個。而家係會開多一個新 app 嘅，會多個新 icon 嘅喺你個手機度。好，睇先啊。都係上次。我睇我呢個先。係咪撳咗嗰個自己嗰個位啊？就係隨機擺，即係就嗰個轉 code 上去 start 要打 OK。你嗰張相佢都冇撳到。好，睇先啊，呢個。就我哋本身都睇到。呢個就邊會係啊？咁但係就冇問題嘅。咁如果係紅色交叉嗰啲就唔得。咁我呢個可能個手機都係夾唔到佢。
試多少少。要 OK 喎。你知 create 好嗱，如果要誒。係冇錯，好啦，我先停咗呢個錄影，俾啲同學跟住做前面嗰啲嘢先。係啊，要再執翻個位佢。